咁啊，有冇一種會當凌絕頂，一覽眾山小，所謂嘅高處不勝寒？一個人喺咁嘅處境之下有少少嘅孤獨感咧，咁係有嘅。咁好彩我個人咧係好享受孤獨嘅。我中意一個人咧就真係睇下書啊，係咪遊歷下諗下嘢咁，係咪？其實咧孤獨咧就唔係一件壞事嚟。我記得咧呢個俄國小說家托爾斯泰話：呢個世界有3種孤獨嘅人，一種咧就係覺得你自己係世界個命運啊對你最殘酷係最不幸嘅人，係咪 ？You are lonely because you are the worst person in the world。你覺得咧係好寂寞，因為咧哇你自細父母雙亡啦，跟住出嚟又貧窮啦，係嘛？揾嘢做又揾唔到啦，讀書又讀唔成啦，係嘛？跟住就唔交選又進入歧途，結果就坐監啦。就最後咧就係覺得你係世界上最不幸嘅人。You're lonely because you're the worst person in the world。和另一種咧孤獨嘅人咧就覺得自命非凡，非常之傲慢。我咧就已經係天下無敵，世人皆醉咧我獨醒。因為咧係全世界咧個個都係蠢人，我最聰明。You're lonely because you think you are the best person in the world。You're lonely because you think you are the wisest person in the world。嗱呢種咧就係第二種嘅孤獨。第三種係咩咧？ You're lonely because truth sets you apart from the world。你覺得孤獨同埋咧小朋友咧係因為你講咗個真話，呢個真話咧係令到你同呢個世界之間係形成一個咧鴻溝，因為你周圍嘅人追你唔到。咁我覺得咧就世界發生一個重大嘅變化，例如1979年。今年2026年咧，喺我哋光明頂結束之後，應該就會好多大事發生。咁我自己咧係比較開心嘅咧，就係正如一句詩叫待到山花爛漫時，就他在叢中笑。我講嘅嘢好多咧，即係曾經好幸運咁咧，係成真啦。我所警告嘅咧，啲事咧都果然係不幸發生咗啦。咁但係咧，我相信呢個世界而家正值喺個十字街頭，一個巨大嘅變動之間。